早晨啊，咁嘅話又係我肥 Ben 二啊！嗱，今日咧就會繼續我哋 road trip 之旅 Day 2 Leg 2啦，咁就會係由 Port Campbell 鏟到落去 Rope 嗰度嘅，咁途中咧就會經過啲12門徒石咁樣啦。嗱，今日咧我就準備咗一個小驚喜俾我嘅另一半，就係我哋會去飛埋12 Apostle Helicopters 一個 tour 嘅。嗱，呢個12 Apostle Helicopter Tours 咧其實有3個 trip 可以揀嘅，包括咗15分鐘啦、25分鐘同埋半個鐘。咁但係由於我哋要近翻我哋嘅 road trip 之旅走翻啲行程啦，咁所以我淨係 book 咗25分鐘之旅嗰個嘅啫。嗱，我另一半係完全唔知情嘅，咁所以係啦，我哋陣間咧就直接鏟到去，我哋 book 咗10點鐘，咁我哋睇下佢有咩反應啦。Let's go！ 好啦，正式嚟到我哋 Day 2之旅啦。嗱，今日 Day 2咧嘅行程咧就係會由 Port Campbell 鏟到落 Rope。咁我哋嘅 Port Campbell 咧，琴日講咗，其實就係會一早係12 Apostle 附近嘅啦。咁所以咧，我哋咧早起身咧，我哋就會去睇埋12 Apostle，咁就即係話12門徒石啦。我哋咧終於到咗12 Apostle National Park 嘅門口啦，嚟了咯！見唔見到咩啊？直升機？嚇？講真咧，我第一次坐啊，好緊張啊！咦，有鬼緊張㗎？咁緊？見唔見啊？咁基本上 check 完之後咧，佢就會帶你出去做埋個 safety briefing 噶啦。嗱，safety briefing 最主要就係講下救生衣嘅穿着方式啦。直升機如果咁不幸地需要喺海面降落，仲有就係你上機同落機嘅方向啊。因為其實直升機嚟講呢，佢哋嘅尾翼呢 tail rotor 係最危險嘅部分，我哋只可以從直升機嘅前方或者側方 approach 嘅啫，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呢條友仔咁鬼 surprise 點得㗎？我真係以為你睇12門徒石㗎咋，買得去睇，不過坐直升機睇。你籌備咗幾耐啊？籌備咗啊！我知你嚟嘅時候就已經知道要籌備㗎啦。不過呢個嚟講咧就唔話你聽。肯定係幾日？幾日咩？籌備咗幾日？係。簡單啲嚟講就只需要你肯俾錢就有㗎啦，唔使籌備嗰滯。No, I have to get out of the way.
分鐘咧，我哋終於完咗呢個 12 Apostles Helicopter Tour 啦。但係喎，你要咁咧仲可以加多45蚊，要埋呢一個 USB 直升機仔。咁裏邊咧就有我哋飛直升機嗰條片啦。我哋可以翻去望下究竟係咩玩子。同埋嗰張唔貴嘅，即係如果你話飛香港要3000幾蚊一個人呢個，我飛咗25分鐘先至近3000，但係2個人喎，係咪先？啊，飛咗25分鐘，我哋完咗呢個12 Apostles Helicopter Trip 啦，真心正，大家嚟到一定要飛，唔好諗科水飛。好啦，我哋事不宜遲，我哋繼續趕路，下一站 Rope。嗱，咁如果你喺搭完直升機去翻落嚟對面咧，就會喺佢哋呢度嘅 Spot View、Spot Point， 就會見到好清晰嘅12門徒石噶啦。咁揸下車咧，又有啲無限嘅碌溝啦，點知發覺原來係 London Bridge 碌溝喎。London Bridge 咧就本身其實呢兩條位咧係連埋一齊噶。咁但係咧就呢度係啊，本身連埋一齊嘅。咁但係咧就始終風食咧就斷咗。咁但係咧斷嗰下咧，原來仲係有啲人咧企咗喺島上面，咁就係用直升機迎咗翻佢哋。咁即係 London Bridge is falling down 係咪真係呢一度咧？我唔知啊。如果知嘅朋友留下 comment。咁實在太大風啦，完全收唔到音，咁所以咧就又要靠呢啲錄音啦。大家面前見到呢個咧就係 Lord Ark George 啦。咁呢個 Lord Ark George 咧，其實係一個舉世聞名 IG 打卡嘅熱點嚟噶。當你見到12 Apostles Helicopters 嘅路牌之後咧，繼續向前揸大概2-3分鐘咧，就會見到噶啦。咁但係呢個係要行樓梯落去岸邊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小心啲啦。好啦，我哋咧終於喺12 Apostles 呢度玩完啦。咁如果你問我大概花幾多時間呢度玩好呢？我會大概3個鐘左右啦。咁當然啦，你快有快玩，慢有慢玩啦。我呢啲擺到明 road trip 就梗係慢玩噶啦。咁同埋就你計埋嗰個直升機，其實嗰度都坐低9個字先完成晒成個旅程。咁所以呢，3個鐘差唔多噶啦。但係今日嘅景真係好靚，真係呢個天個色呢係好靚，即係我哋嚟咗咁多日澳洲咧，最靚嘅天咧係今日㗎啦。好，下一站我哋去 Warrnambool， 就係下一個鎮，完成埋呢個 Great Ocean Road 之旅。2,000 years later。咁啊，我哋咧已經揸咗差唔多個半鐘頭車啦。嗱，個半鐘頭喺香港嚟講咧，其實相當之快啊。但我想講咧，其實喺澳洲 road trip 嚟講咧，個半鐘其實係相當耐嘅。揸極咧條路都仲係咁嘅樣嘅。咁同埋就係開始去到 Outer Greater Victoria， 即係遠近郊嗰啲咧。啲路其實真係唔靚得去邊，所以如果大家諗住租車 road trip 咧，最好租翻 SUV 就會好啲啦。好似我今次租個細車仔咧，有啲位咧都幾辛苦啊，同埋你要避開啲 pothole 咧都幾近嘅。咁同埋而家嘅情況咧都唔理想啦，因為首先我哋就 book 咗就喺個今晚酒店嗰度啦。咁佢就打嚟催我，就問我喺邊，因為咧其實澳洲咧 check in 咧，你基本上過咗5點咧，嗰啲 motel reception 咧就收工噶啦。咁所以咧頭先打俾我就同我講預早安排 check in 啦，就擺條鎖匙喺我房度。咁但係奈何咧，而家大家見到個天咧，其實都係落緊大雨啊。咁所以咧快都快唔得去邊噶啦，都係要小心揸車。澳洲咧有好多 road truck 啊。咁佢哋嗰啲大貨車經過你迎頭埋嚟嘅時候咧，啲水花咧會瀑布好淋你架車度咧，你亦都會短暫性睇唔到嘢，所以大家呢啲咧都係要小心喺澳洲 road trip 嘅情況啊嚇！希望今晚可以早少少順利到達我哋嘅 motel 啦，因為都眼瞓啦開始。終於翻到嚟我哋今晚住嘅 motel 啦！
嗱，我哋今日嘅 Day 2 Road Trip 咧，最主要其實就喺 12 Apostles 度玩啦，飛個直升機啦。同埋睇個12門徒石嗱 Port Campbell 咧，其實真係絕對推薦大家 stay overnight 嘅，因為咧佢係最近12門徒石啦，所以你哋一起身咧已經可以隨時去睇嗰個12門徒石啦，同埋夜晚去影星星咧係一流嘅，一啲光污染都冇。不過咧夜晚揸車就要小心啲啦，因為咧都會有袋鼠周圍彈下彈下咁樣嘅。咁然之後咧，我哋今日亦都揸車落咗 Robe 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 Robe 咧，其實只係一個大概1200人嘅 population 小鎮嚟嘅啫。點解我會揀咗呢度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我攤開咗成條路嘅時候咧，就發覺嗱 Melbourne 去 Geelong 去 Port Campbell 咧，就大概4個鐘左右。由 Port Campbell 再嚟 Robe 咧4個鐘，而聽日嚟由 Robe 直接鏟上 Adelaide 咧都係4個鐘。咁所以我係分咗4個鐘、4個鐘、4個鐘咁樣揸嘅。咁所以咁樣咧揸就安全少少。咁但係咧想同大家講，其實喺澳洲揸車咧。嗰個4個鐘同大家喺香港揸嘅4個鐘咧係會有分別嘅。咁喺香港揸車咧，因為包括咗你塞車啦，同埋即係啲景咧不停係變緊，有唔同高樓大廈啦，轉嘅彎咁樣。咁但係澳洲揸車咧就即係 road trip 嚟計咧，就即係啲景色又靚嘅。不過咧可能你揸夠成個幾半個鐘咧，都係嗰個景，同埋講緊咧係可能你100 km/h 行緊2個鐘3個，咁所以咧就個感覺咧係會比想象中耐嘅，可能 Google Map 話其實你行3個鐘，但係實質上你嗰個揸極都仲係咁耐咁樣嘅。咁好啦，再者就係Google Map 同埋 GPS 嗰個問題啦。咁今次咧我係用 Telstra 嘅 Prepaid SIM 卡嘅，咁裏面包咗30GB 嘅 Prepaid 嘅 SIM 啦、data 啦咁樣。咁我覺得 Telstra 咧就相當嚟講係唔錯㗎啦，因為咧我今次大概有80%嘅路咧都係有收到座底3G 嘅，尤其是由 Victoria 過咗 South Australia， 真係有啲鄉郊少少嘅地方，例如佢哋啲路根本上都未鋪好嘅路咧，就嗰啲路就會收唔到咯。咁但係 otherwise 絕大部分嘅城市啊，經過嘅鄉郊嘅小鎮咧，全部都收到冇問題。咁但係我自己個人嘅做法就係一早 download 定啲 app 啦、map 啦，同埋就係你喺 Google Map plot 好之後，抄低啲城市市鎮你經過，大嗰啲一定要抄低，因為其實你揸車嘅時候咧，啲路牌咧係會根據嗰啲市鎮嘅名字作為一個路牌，咁方便大家就算真係冇晒 GPS 也好，你齋睇地圖或者齋睇個路牌咧，你都可以去到你要去嘅目的地。咁嚟緊我哋今晚就喺 Robe 嗰度居住一個晚上啦。嗱 Robe 咧其實就好細嘅啫，咁但係咧佢作為一個中途站咧都相當之唔錯，同埋咧你要感覺上就係呢度應該好少華人出現嘅。咁我唔知係因為武漢肺炎嘅原因啦，定係佢哋真係好少叫黃皮膚嘅人啦。一出街咧，啲人咧就真係個個都望住你食飯咧，都係咁望住你。咁即係我又唔係咳又唔係打刺咁樣，but anyway 冇所謂啦。咁啊俾佢望下，喂，原來 Chinese face 就係咁樣。好啦，咁聽日嘅行程會係點咧？我哋聽日咧就會由 Robe 之後咧再直接鏟上 Adelaide 啦。Adelaide 之後我哋就會 stay 喺 Barossa Valley 嗰度，就係主要擺酒莊嘅地方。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幫我 comment、like and subscribe。下次有任何 road trip 嘅片、技術移民嘅片、墨爾本生活點滴嘅片，你就會係第一個收到通知㗎啦。Bye。